最心中那意思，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能藏心溫暖他人，一息光不滅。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情用一生去周旋，一天終如願。看着旁人像作祟，為求時順力探，哪管你是誰，無蹤跡跟隨，進退有幾許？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你偶爾錯走，失去方向跌倒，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決意去勇闖，不理多遠也好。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誰和誰來得早，也看過那場路。你為何付出心裏知？我覓尋夢裏的路線，奮力來活出真意思。搬咗出去之後，要我攝呢啲地氈，你慣唔慣？唔慣㗎。一個人啊，突然間住成1000幾尺大屋喎，真係唔係好慣嘅。仲有啊，你睇下新衫新鞋新手袋，你話靚唔靚啊？你都用緊啦，所以問我啫，你開心咪得咯。我成世人最開心而家啦。嚟啊，呢啲俾你㗎。我唔等錢使啊，你收埋佢啦。唔等錢使咪坐起佢咯。媽，不如你搬過嚟同我住啊！橫掂我嗰度有地方，又有鐘點，唔使你煩啊嘛。我而家住得好好，好舒服，冇乜必要。乜冇咗我喺你身邊，你都覺得好舒服咩？我真係唔明，點解你硬要黐住佢唔肯過嚟陪我嘅啫？我而家養得起你㗎啦，佢而家有案底，又冇咗份工，就連自己都顧唔掂啊！你唔係諗住靠佢啊嘛？佢，你連叫佢一聲阿哥你都唔肯啊！佢係你阿哥嚟㗎，佢搞成咁因為你㗎咋？我係佢阿媽，我唔可以唔理佢㗎。咁我咧，我梗係你個女啦。件事都過咗咁耐啦，官都判埋啦，點解你次次都要提翻起，搞到大家唔開心嘅啫？志哥，媽，我專登叫你嚟㗎。咩事？你覺得冇錯啊？單案已經判咗啦，但你始終仲未同阿哥講聲對唔住噃。我從來冇做過對唔住佢嘅嘢，我冇需要道歉。點啊？想打我啊？我想話俾你知，無論發生過咩事，我依舊當你係細妹。我身為阿哥嘅，有責任要提醒你，同日超佢唔會對你係真心，佢只係玩玩下。你再咁樣落去，遲早會後悔。阿敏啊，你聽阿哥講啦，你搬翻嚟住啦，好唔好？我哋一家人嚟㗎嘛，我唔想你將來後悔啊！我而家就後悔，後悔點解要出嚟見你啊？邊有親生阿媽就自己個女俾仔飛㗎？嚇！方唔係你嬲我啊，累到你律師都冇得做，日日你喺媽面前數我，所以我哋兩母女感情啊嘛。仲有你啊，自己親生女講嘢唔信，即係聽啲外人講。好啊，你而家即管聽晒佢講咯。第時如果佢唔掂嘅話，我睇下佢仲會唔會理你呢個哎呀阿媽。呢啲錢我幫你 keep 住先，第時你一定會問我攞翻。唔該晒。禮拜都得閒出嚟同我打波，唔使拍拖啊你。你點知㗎？除咗講下嘅啫喎。拍拖啊？收得咁埋嘅，我識唔識㗎？邊個嚟㗎？啊？你都識㗎，阿晴啊。哇！咁真係估你哋唔到喎。我哋開始咗冇耐㗎咋。咁佢喺我哋公司做嘢，佢怕啲同事講三講四，咪諗住低調啲咯。咁都好啊，反正我呢排忙住揾工，有你陪住佢都好啊。哦係喎，你揾工揾成點啊？見咗幾份啦，全部都等消息。咁你律師嗰度聆訊成點啊？發唔發翻個牌咧，都仲有排傾。
等下先啦，未知。咁咪邊玩邊等咯，呢個過渡期嚟嘅啫，應該好快過嘅。唯有係咁噶啦，反正都唔到我話事。做一做熱身先。Sorry 啊。喂。志高，喂。阻唔阻你啊？唔阻，我同阿俊打波啫嘛。我其實啱啱上網咧，揾到幾份工都幾啱你㗎。你得閒你翻屋企上網睇下。好啊，唔該晒。冇心急，慢慢揾到啱為止。得㗎啦，你唔使擔心喎。我啊再等多2日啦。咁如果都係冇消息嘅話，咁我試下調整一下自己嘅要求，或者會多啲機會嘅。咁我唔阻你打波啦，你幫我問下阿俊啦。拜拜。拜拜。大伯，我想請唐志高入我哋公司做我哋公司嘅法律顧問。撇開公司有冇呢個需要唔講啊？你覺得佢適合咩？志高為人踏實，處事冷靜。雖然我識佢唔係好耐，但我絕對信賴呢個朋友。加上佢喺政府做咗咁多年，佢嘅經驗已經毋庸置疑。係佢因為藏有丸仔嘅事，俾人停咗律師牌，唔可以代表公司上庭。但係身為一個公司嘅代表律師，我覺得佢綽綽有餘。如果你對佢咁有信心，你點解唔同阿朗商量啊？公司請人嘅事，你兩個有權決定啊！唐志高佢唔單止係你嘅朋友，佢仲係送你舅父入獄嘅檢控官。佢同阿超之間仲有個過節添。照理呢間屋除咗你，我哋同家冇人會中意佢。大伯，我覺得一件事還一件事。唔通連大伯你都公私不分咩？咁你呢？因為你相信丸仔嘅事，佢係無辜嘅，係阿超害到佢冇律師做，所以你想補償翻佢係咪啊？你自細到大都好少開聲求過我咩事，我都唔記得對上一次係幾時啊！我無可否認係想幫志高，但如果佢真係冇本事嘅話，我都唔會貿貿然去大伯你開口推薦佢。大伯，你反對我請佢？你講得啱，我都係公私分明，我唔會因為佢係你朋友而請佢，亦都唔會因為金源同阿超嘅事而憎佢，一切都要睇佢有幾本事。你叫佢聽日嚟公司揾我同佢傾完先再決定。多謝大伯。今次係咪我哋第一次正式見面啊？係。同家嘅人，據我所知，除咗阿俊，個個都係喺法庭上識得你。而今次我哋相見，你竟然冇着律師袍，算係我好彩呢，定話你唔好彩？我諗童生唔係太了解我。做律師咧，從來都唔信彩數，係信實證。咁阿俊有冇話俾你聽？我做生意嘅，亦都從來唔信關係情面，而係信實力嘅。我明白嘅。明白最好啦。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一個停牌嘅律師，撇開你同阿俊嘅關係，我憑乜嘢要請你？好，因為答案只可以喺我嘅工作表現上話到俾你聽。經歷咗咁多，你連律師都做唔成，仲對自己咁有信心？冇錯，做律師係我嘅願望，但並唔係我嘅全部。如果我因為做唔成律師，連呢一份自信都冇埋嘅話，我諗我今日唔會坐喺呢度。好，尋日我哋公司收到英國牌子 Painter send 過嚟一封律師信，控告我哋侵權，涉及品牌註冊嘅權益。我希望喺呢件事上面，俾我睇到你嘅本事，俾到信心，我請你。多謝童生俾呢個機會我絕對唔會令你失望。我同阿晴講咗，話你遲下入嚟公司做㗎啦，你聽到不知幾開心。你大伯冇話請我㗎，不過俾個機會我咋，我哋未必做到同事㗎。我對你好有信心，對自己嘅眼光亦都好有信心。啊，你哋姓童嘅係咪個個都咁有自信㗎啦？不過講，我係姓唐嘅都有。
放心，一定唔會令你跌眼鏡。你大伯真係肯俾機會高哥，定係應酬你咋？佢唔怕屋企人唔中意咩？大伯做嘢一向公正嚴明，只要係人才嘅，佢唔會理人哋點睇。咁就好啦。高哥係咁叻，入到嚟公司一定有好嘅發展啫。咁我哋咧，我哋之後點發展？咩發展喎？咪順其自然咯。做乜咁問啊？唔係我問㗎，志高問㗎。佢話等緊做我個伴郎。你講咗俾佢聽啊？係我唔小心打波嗰陣時話咗俾佢聽。口疏㗎。不過高哥算啦，唔好再講俾其他人聽啦。我哋一齊做嘢，始終唔係咁方便。拍拖嘅時候，我想低調啲啊。你話點就點啊！俊表哥，阿晴，乜咁啱嘅？係啊。你哋又會一齊嘅？去邊啊？哦，阿999咧近排唔係咁開胃，我咪特登約阿俊出嚟幫手我揀隻新狗糧咯。你哋都幾得意喎！人哋拍拖就行街睇戲食飯，你哋約埋一齊揀狗糧。係啊。好啦，我唔阻住你啦，慢慢行，拜拜。拜拜。拜拜。入嚟啊！俊表哥，咁多相嘅，做緊咩？冇，我諗住將啲相 scan 入個電腦，易啲保存啫嘛。掛住舅父啊？我仲記得我讀中二嘅時候，爹哋迷上咗影相。嗰陣時咧，成日都要我做 model，仲帶我周圍影相添。不過只係3分鐘熱度。我未上大考咧，佢就轉咗中意跳社交舞。之後我同佢影嘅相，數埋都唔夠20張。舅父就嚟出嚟咯，到時我幫你兩個影過咯。啊係咧，今日又會咁啱嘅，你成日去嗰個商場行街㗎。你唔使避開我，唔去高拖手仔嘅喎。你唔好誤會啊！誤會咩啊？你同阿晴唔係拍拖咩？我係怕你以為我呃你啊！之前你問我對阿晴有冇意思，當時我對佢真係冇嘢嘅，我哋都係啱啱開始嘅啫。俊表哥啊，你真係好鬼老土嘅啫！人哋啊啲語都唔記得晒啦，你仲要攞翻出嚟講。Sorry 啊，我唔係有心嘅，不過我知道你冇誤會咧，我都放心好多。以前嘅嘢啊，我冇放喺心裏邊嘅。話時話，其實我覺得你同阿晴都幾襯啦。一個咧就係我表哥，一個咧就係我個好朋友。到時佢仲問我表嫂一家親啊，我不知幾咁開心啊！使唔使講到咁長遠啊？實話都未有一撇。又係俊表哥你教我噶嘛，做人咧凡事要向前望。咁又係。而家個價去到幾多？100萬啊，同太。同我跟緊啲，去到82萬我都跟。好啊。今日突然翻大風，玫瑰園吹到爛晒，而家應該點做？咁咪損失慘重。今日下午，海關根據線報喺葵涌碼頭一個貨櫃箱入邊檢獲一批軍火。呢次係本港近年搗破嘅最大一宗軍火案。我哋而家正在係追查緊貨櫃嘅物主。玫瑰冇咗，可以再種過。我會想辦法，一有安排要你聯絡。喂，童太，你喺咪度啊？喂，我喺度。
對唔住啊，同太，粒石賣咗啊，頭先個價去到83萬。是但啦，橫掂我都唔係咁中意粒石，係咁啦。喂，老公啊，啱加行高福利官打電話嚟，我爹哋唔舒服入咗醫院啊！聽日嘅探期，我哋要直接去醫院嗰度探佢喎。發生咩事啊？你面色咁差嘅，係咪個胃有件唔舒服啊？唔係個胃，係個腎有事。個腎有咩事啊？我唔知。尋日起身，我個人好攰，咁我去見醫生，咁住住入咗嚟。點咁㗎？上次淨係腸胃炎唔舒服啫，今次突然間變得咁嚴重嘅。好攰啊！我要瞓。元啊，你唔好瞓住啊！話俾家姐聽，到底發生咩事？元，爹哋，爹哋，我想見醫生，我要知道我細佬到底發生咩事。見醫生嗰陣時，報告啱啱出嚟，證實腎衰竭。醫生話爹哋嘅腎功能只得返30%。如果唔即刻洗腎嘅話，好危險。點會病成咁都冇人知㗎？監倉冇人睇住嘅咩？好難講嘅，啲急性病冇事好地地，有事上嚟就會好嚴重。如果唔係上次入院嗰時就會 check 到啦。有冇可能保外就醫呢？問過何律師啦，佢話機會好微。可唔可以同舅父揾個好啲嘅專科醫生，或者轉去私家醫院嗰度醫啊？我都問過晒，莫講話轉醫生或者係醫院，就連俾額外補品都唔可以。咁咪即係等死？陣間我打電話俾 Dr. Chung 同 Dr. Man 聽下佢哋嘅意見，問清楚個病情。第日主診醫生傾起上嚟，都知乜頭乜路啊！一日最衰呢個死差佬同個檢控官，唔係佢哋舅父使入去坐咩？一個人屈住屈住啊，好人都變病壞啦，仲要俾個姓唐入埋公司，舅父知道啊，病都兩錢重啊！媽咪，你要小心身體，唔好太過操勞。Painter 告我哋 logo 侵權，要求我哋喺內地賣嘅貨改招牌。琪琪，呢件事你點睇啊？我同幾位律師研究過，大家都覺得 Painter 告得入嘅成數好大。呢件係利高拿嘅衫，而呢一件係 Painter 嘅出品。兩個牌子都係用 P 字嚟做品牌嘅標記。驟眼睇，兩個牌子嘅 P 字的確係有80相似。雖然 Painter 嘅衫未喺國內開始賣，但係 Painter 嘅 logo 一早已喺國內註冊咗，所以佢哋絕對可以要求我哋唔可以再用 P 字嘅商標。我哋 Poems 一早已經喺香港註冊咗，已經賣咗成30年。就算喺內地，我哋已經有固定嘅銷售點。我哋個 logo 雖然喺內地攞唔到註冊，但我哋公司亦都攞到內地嘅品牌註冊噃。照你哋咁講，如果 Painter 告得入嘅話，我哋就唔可以再用 P 字呢個商標喺內地經營。冇錯，不戰而敗，唔係我童展龍嘅作風。只要 Poems 呢個商標一日存在 ，P 字一日都係我哋 Poems 嘅商標。咁冇官司係容易打嘅，不過亦都冇官司係絕對冇得打嘅。而家距離答覆 Painter 嘅限期仲有一段日子，大家仔細研究下應付嘅策略啦。入嚟。聽啲同事講，你好似冇食晏喎。係啊，我做開嘢咧就唔想停手㗎啦，費事窒住道氣。咁我唔阻你做嘢啦。喂，俊，你坐啊。其實你唔揾我咧，我都有嘢想問你。咩事啊？喺 Poems 呢個品牌未面世之前咧，其實英國名牌 Painter 已經登陸過香港，仲註冊咗添。不過做咗幾年 Painter，唔知咩原因會撤離咗香港嘅市場，而佢哋嘅 P 字 logo 亦都冇喺香港 renew 註冊，所以我哋 Poems 嘅 P 字先至可以成功註冊到。咁你記唔記得咧？你阿爺當年創立 Poems 呢個品牌，決定用 P 字做 logo 呢一個概念咧，有冇受到 Painter 影響㗎？
我出世嗰時爺爺都唔喺度。不過我聽大伯講咧，爺爺創辦 Poems 之前曾經喺 Pinter 做過 sales， 所以唔排除我哋真係用咗佢哋嘅 logo 做藍本。咁樣真係對我哋好不利。其實今次咧，唔淨只係對李高娜一個考驗，對我嚟講都係一個考驗。我唔想童生第一次俾機會我就 pass 唔到。喂，喂，唐生啊，我係 Cindy 啊，你依家向邊啊？我啱啱喺大陸翻嚟，而家喺火車站。咩事啊？哦，唐生想見你啊，你唔使翻公司啦，直接去佢屋企揾佢啊。哦，好啊，唔該。先生啊，阿唐生嚟咗。得啦，唐生，坐啦。啱啱由內地翻嚟，我見有假期，所以翻咗東門一趟。有咩收穫？Pinter 告我哋 Poems 嘅其中一個理據係因為 Poems 喺內地有好多劣質嘅冒牌貨，好容易會令到消費者產生混淆，誤以為同一樣用 P 字做 logo 嘅 Pinter 係一樣，品質差劣，影響佢哋嘅聲譽。其實 Pinter 擔心魚目混珠嘅冒牌貨會殃及池魚，佢哋呢個心態絕對可以理解。法律上嘅觀點 ，KK 已經同我講得好清楚。你只要講我想聽嘅嘢就夠。點啊？同 KK 嘅意見一樣，冇得打。如果係打官司嘅，我諗我哋贏面有1成。不過如果打心理嘅話，我哋有6成。咩意思？Pinter 勞師動眾咁告我哋 Poems， 其實只係為咗2個字：利益。倘若有一個方法可以令到 Pinter 同埋 Poems 都成為大贏家嘅，你估佢哋會點揀？咩方法？唔知童生肯唔肯放手俾我去試下？完啦，洗一腎係咪好啲啊？咩咁？未死得。唔好咁啦，主診醫生話你情況已經穩定㗎啦。穩定係點啊？咪即刻彈翻入倉，都唔知醫我哋做咩，叫佢哋唔好玩我啦。入翻去？幾時啊？下晝啊。唔係啊嘛？而家洗腎啊咁大件事，嗰頭入院一陣間啫就會入翻去啦。阿 Sir 啊，反都係人嚟㗎咋。我哋都係照規矩做啫，法例規定係咁嘅。不如啊，一陣間我同主診醫生商量下，諗個辦法。你慳啲啦！你又話單官司10拿9穩，我先至唔走佬，點知2嘢唔夠就坐入咗坐監啦而家。如果唔係聽你老點嘅，我而家已經喺出邊嘆世界，使咩拗出個病嚟？我病到得翻半條人命，今朝仲失禁添，一副都係啊家姐，俾我拍晒心口，係威係勢同我講話咩保外就醫，咩減刑期，轉醫院請醫生，幫我。全部都係債鴨，講你就兇狠，你叫我點樣信你？完啦！你而家有病啊，唔好發咁大脾氣啦！由細到大，家姐點對你，你心知㗎。一句講到尾，我講得出，一定做得到。家姐一定會睇住你㗎。太太，妹妹做咩啊？走咗落泳池游水，可能攝親下啦。咧又流鼻水，又打乞嗤。阿俊少睇過佢噶啦，上咗樓攞藥啫。真係流年不利啊！個個都病嘅。伯娘，我同妹妹睇過啦，佢有少少感冒，我想同佢打支針咧，點知佢隻傷留咗喺阿晴度。不過叫佢攞緊嚟，應該好快到。阿晴，
係咪公司嗰個 merchandiser？嗯。你同佢好熟㗎 Sorry。喂 ，on the way 啦。你有冇帶埋上次我攞俾狗狗隻 CD 啊？妹妹都要音樂治療㗎。OK， 你嚟到打俾我，出去接你。OK， 拜拜。搞掂。我幫你。冇啊，危險啊！伯娘，你放心啦，妹妹聽朝瞓醒之後咧，就冇事嘅。咁就好啦。妹妹啊，好快好翻㗎啦。同太啊，其實你唔好咁擔心啦，狗同人一樣，感冒好平常嘅咋。係咯，雖然我冇掛牌好耐嘅，但係佢隻狗有咩頭暈身㷫咧，都係我幫佢醫嘅。你隻狗呢成日病嘅咩？可能我執佢翻嚟之前咧，佢主人唔係咁識打理佢，搞到身體係麻麻。有一次咧，俾3個人嚇親之後啊，仲搞到失禁，屙到周屋都係添啊！開頭我以為佢係有腎病啊，嚇到我幾驚啊！你成日都係自己嚇自己㗎啦。點到我唔驚喎？嗰排啱啱咧有個朋友隻狗又係有腎病，失禁啊，尿多咁，後尾仲死埋添。好啦，呢度有我陪住妹妹得㗎啦。咁好，阿晴，我同你落去行下。同太跟我出去先啊！你肚唔肚餓啊？不如入去廚房攞啲嘢俾你食啊！咯，今晚有個 fashion show 喎，唔記得 set time 嚟啊，我都係走啦。唔係啩？你翻去睇電視都唔陪我，咁我呢個男朋友好冇面啫。我哋睇到喎。睇到又點啫？男朋友識女朋友天經地義㗎嘛，更何況呢度冇人。好嗱，聽電話。喂？睇到晒啦，睇到晒啦！我個仔呢場真人 show 真係精彩絕倫啊！爹哋，呢個我女朋友阿晴啊。Hi， 阿晴。Hello Uncle。第一場嚟到，唔準咁快走㗎。今晚一於留喺度食餐飯啦。OK。阿晴啊，中意食多碗，唔好客氣喎。好 Uncle。冰糖燕窩啊，保質最拿手嘅。唔太甜，啱啱好，好好味嘅。就係頭先嗰餐飯，見到你兩個都甜到流啦，食咩都夠晒甜㗎。咁拍拖梗要甜甜蜜蜜、煙韌韌先正常㗎嘛。俊哥今次真係好眼光啦！喂，阿哥，你都要交把勁啦。阿晴，大家自己人得閒多啲嚟坐啦。係啊，第日帶埋你隻狗嚟陪我妹妹玩啦。好啊。聽到未啊？攞晒分啦，以後可以喺度玩下無忌啦。咁樣講嘢嘅。係啊嘛。妹妹要食藥啦，我又睇下佢。你哋慢慢坐啦。阿晴啊，你中唔中意古董㗎？媽咪，做咩唔喺出邊陪你哋傾下偈啊？媽咪你唔中意嘅人啊，我都唔會想同佢傾偈喎。我唔中意，我唔中意邊個？今晚餐飯你同親哥殷向晴傾偈咧，對眼都唔多望佢嘅，連笑容都有啲刻意添。平時我教你喜怒不形於色，今晚我就老貓燒鬚，咁都俾你睇穿啊！舅父有病又令你幾心煩嘅，不過你放心，俊哥同個女人咧睇唔出嘅。佢梗係睇唔到啦，佢而家盲噶啦。我擔心個女人過咗門之後咧，就激死你舅父。咁佢哋啱啱拍拖啫，話唔係過2個月就散啦。我唔係好想佢哋發展落去啫。個死八婆篤眼篤鼻，成餐飯我見佢前面憎佢後面啊！佢大佬搞到舅父雞毛鴨血，佢仲想嚟攞着數，冇咁易。好嘢喎！成餐飯食完，我都唔覺你唔妥個女人。又係你教我嘅，做人要喜怒不形於色啊嘛！你教我嘅嘢啊，我好上心㗎。力。Hi, Mr. James. I'm Ken Tong. 係你啊！我咪喺電話度同你講咗，我老細唔想見你咯。Mr. James, please give me 5 minutes. 請你唔好再衰我老闆。唔該晒，唔使唔該。
小姐，我想要啲觀光指南。喂，交通組啊，呢度係前台啊。聽日晏晝2點鐘咧 ，room 121一個客要報車上山頂㗎。係，好啊，唔該晒你。唔該晒。香港山頂嘅風景果然好靚，真係名不虛傳啊！名不虛傳。今日嚟大精，我限咗1日，今晚我要請你食餐好嘅。好啊。 Yeah, this is good for you. So how much is it? 50. I think the white one looks good. And what do you think? Oh, that's fair. What Yeah, about that's the good. blue? That's good. Maybe, yeah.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blue one? 埋嚟睇埋嚟揀啦 ！Poem 送 Painter 嘅名牌 T 恤50蚊件，50蚊件。有冇搞錯啊？當街擺埋我哋 Painter 啲無牌貨，真係無法無天。咁啊，即刻啦！你做咩當街擺埋我哋 Painter 啲無牌貨啊？我要告你 ，Tom，call the police。等等，呢位先生，我而家賣緊嘅全部都係 Painter 嘅正貨嚟喎。如果你要報警嘅話，最多都係告我阻街嘅啫喎。我哋 Painter 正貨你可以賣50蚊一件，冇可能。唔係咁樣，我點引到 Mr. James 死埋嚟？Mr. James，你應該好清楚。 如果你同利高拿嘅官司一開始嘅話，無論最後係邊方面勝訴，大家都浪費咗時間同金錢，於雙方都冇利可言。你哋想庭外和解冇問題嘅啦，一係就改 logo， 一係就退出中國大陸市場啦。我哋 Poems 呢個牌子咧已經經營咗30年，會唔會為咗一封律師信就決定去拆自己招牌，破壞30年辛辛苦苦建立翻嚟嘅形象？ 只要官司一開始打，起碼會糾纏3、5、7年。到時最大嘅得益者又會係另一班人。我唔明你講咩？你應該知道，而家有好多用 P 字做 logo 嘅冒牌貨，充斥喺廣州、深圳、東莞一帶。呢啲衫嘅品質咧係非常之低劣，嚴重影響住我哋2間公司嘅聲譽。倘若我哋喺官司一開始，呢啲冒牌貨就會乘機向消費者傾銷。到時無論係你哋或者我哋贏咗呢單官司。 P 字品牌嘅衫個品質同埋名譽已經掃地，到時仲會唔會有消費者樂意買 P 字頭嘅衫？咁當然形象可以重新建立嘅，咁但係就需要時間同埋大量金錢啦。而喺呢個過程中咧，仲要應付其他牌子嘅競爭。到時就算好彩俾你哋 Painter 贏咗呢單官司，但係你哋輸咗先機，落後大比數，有咩益處？咁你有咩提議啊？與其互相對抗排擠，咁倒不如互惠互利啦，咁先可以製造一個雙贏嘅局面。如果 Painter 同 Poems 合作成為商業伙伴，咁你哋 Painter 就可以靠我哋呢支盲公竹喺內地多年嘅銷售經驗去行銷你哋嘅貨品，而我哋 Poems 又可以繼續賣我哋嘅貨，咁唔係一舉兩得。估唔到會同爭你一齊打埋 golf 嘅喎。商場上冇永遠嘅敵人嘅，互相支持總好過互相迫害，係咪啊？以後我哋 Painter 喺中國嘅代理權交俾你哋利高啦，希望你哋真係幫到我哋開拓大陸呢個市場。一定可以。阿 Ken 做嘢果然有辦法，你揾到佢真係好好運氣。Mr. James 你過獎啦 ，Mr. James，Mary 揾你。Excuse me, please。點解唔學打波啊 ？Golf 咧，我淨係識瞄準嘅啫，只要一揮桿啦就露底。與其獻醜，不如藏拙。做得我哋利高拿嘅法律顧問，有好多機會同我啲客傾生意。學識打 golf 可以令你自己增值。好啊，我盡力去學啊。不過我亦都希望，因為我嘅加入，同樣令到利高拿增值。後生仔有大志。好，依家我代表利高拿，歡迎你正式加入。多謝童生。阿晴 ，Auntie 咁啱嘅，大頭蝦咯，冇帶鎖匙，冇門口入啊，所以過嚟揾阿志高咯。你咧？啱啱喺長沙灣咧買完啲濕碎嘢，都翻公司啦，一齊行。好啊。晒譜做咩啊？
點解最正嘅問題？影咩你？影你咯！你都算對得問住啦，講佢為咗你同屋企人反晒面，你而家竟然一腳踏兩船！你就係佢阿媽？我俾你上嘅問題啊，都認清楚真面目啊！你話邊啊邊啊？攞個電話嚟！喂，點啊？你放手啊！放手啊！我唔關你事啊！攞電話嚟！你放開佢啊！哎呀，少少你冇事嘛？點啊？醫生同你額頭亂針啫，唔係亂埋你把口係咪啊？做咩一句聲都唔出啊？我講有用咩？講咩都話我唔啱噶啦。係啊，係你冇樣嘢做得啱嘅，唔係你同人個女亂搞一通啊！人哋阿媽點會同你當街嘈起上嚟啊？佢個女成20歲啦，佢唔願嘅，我拉得佢走咩？佢話要搬出嚟住唔關我事㗎，係佢老，係佢阿媽唔化啫，麻英唔管雞仔。咁個仔都啱嘅，後生仔拍拖好正常啫。你仲幫住佢？我冇話要同聖堂嘅靚妹做人世，咁識多幾個有咩問題啫？而家係個大嬸啊，未得我同意影我相，點解調轉係我唔啱啊？仲有嗰個殷向晴啊，唔係佢多事推我落地，我會破相。咁阿晴都係冇心嘅，呢個啲嘢好難講噶嘛。有心冇心佢都搞到我破相啦，足10針啊！阿超啊，任何人見到你同個阿嬸爭執都會幫手噶啦，你男人嚟噶嘛，出手推撞個女人就係你唔啱。呢件事係你自己意氣用事搞出嚟嘅，呢10針就當係一個教訓啦，提醒你以後做人唔好衝動妄為啊！唔係啊，今個月又要蝕，你兩個有冇睇緊啲㗎？我哋都唔使個超哥，呢個月到而家真係20零日，搭班死差佬嚟查牌查咗10幾次啊！啲客落嚟鋪頭啊，都係想開心玩啫，落親嚟啊查牌有咩癮啊？況且呢度附近啊，仲唔係得我哋一間巴啦？死差佬又查唔足，就你呢度搞震。你做咩唔聽我電話啊？我打成2日電話俾你都冇人聽，原來特登唔聽嘅。唔聽咪唔聽咯，好出奇咩？你2日都冇嚟揾過我啦，咁算點啊？我係上去開有得我一個人喺屋企漚臭啊？嚇？得咩？家陣你咪一樣識行識走嚟抄我。咁你即咩意思啊？我問你咩意思啊？有得你住，有得你食，仲要嚟發我位？家陣我欠咗你哋啊？唔係你大佬搞嘢啊！啲差佬日日嚟查牌，仲有你個好老母啊！佢一出手我就破相啦！你講啊，你有咩好嘢帶挈過我啊？我話我，佢哋話佢哋，你話過唔嬲我㗎？夠啦夠啦！你嘈自己翻屋企嘈飽佢，同我躝啦，走啊！你今晚翻嚟啊，我等你。等啊等啊，我唔知幾時翻啊！走啦，走啊！做乜你會嚟㗎？冇，想去飲杯嘢啫。咪飲咁多啦，陣間醉咗要我送你翻去，俾爹哋知道啊，又話我好大壞你㗎啦。我啱啱去完基樂病房度探爹哋，啲人見你好啲，仲有今晚要將佢搬返去監獄嗰度喎。你話病成咁，仲要俾人當波咁踢？我都好戥舅父唔抵，如果唔係坐監冇啖好食，又點會嘔出有咁嘅病啊？講到底，一日最衰咗個死差佬。算啦，一人都死咗，仲可以怨得邊個喎？何況佢妹而家入咗去公司嗰度做，仲唔準嗰個拍拖？提起佢我火起㗎啦，唔係佢搞呢搞路，我會破相咩？你講我慘啊！破相可以磨皮啊，我點啊？出面個個都叫我做監頂個女啊，我可以點喎？總之聖恩呢家人我點睇都唔順眼。唔知係咪諗得多？我硬係覺得嗰個情唔係咁簡單。點解咁講？出面間公司唔去做，偏偏要入嚟你哥嗱呢度做。好啦，入咗嚟冇幾耐就同最尾嗰個拍拖。
明眼人都睇得出佢想揾着數啦，但係偏偏要扮到好似冇嘢，扮到好失職咁。佢呃到人呃唔到我哋嘅，兩兄妹一次入嚟我哋同家度攞債咁，俾我哋學完一個又一個。依家俊表哥不如迷到痴痴呆呆，你估下一步佢會點做啦？仲使問嘅？梗係搞離間啦！你唔見俊哥明知我同個唐志高係唔妥嘅，仲要拉佢入嚟做呢件事啊！阿哥都唔反對啊！我肯定係我八婆落晒藥。咁依家點算好啊？俊表哥信晒佢，就算我提醒佢，佢都唔會聽噶啦。再咁落去，有咩做咗你個唐伯嫂噶？有我喺度，咪使自入嚟同家度搞嘢，我就唔信我對付唔到個女人。啊係喎，志哥個媽咪整親，而家仲有冇事？皮外傷應該冇乜大礙嘅。阿超咧？阿超佢連咗10針，拆線之後可能會有疤，不過做下嗰啲磨皮小手術咧，條疤應該唔會好過。都係我唔好啦，咁重手，搞到要做手術添。嗰啲磨皮係小手術嚟嘅，但阿超由頭到尾都冇覺得自己唔啱，仲口口聲聲話你同媽冇錯。我真係唔明，阿倫同阿超兩個係親兄弟，但係佢兩個性格相差得咁遠。不如我送你上去。唔啦，你個標位都夠鐘啦，我自己上去得啦，你走先。咁你上去打個電話俾我。嗯。拜。拜拜。我翻嚟啦！望着漆黑的美麗，既是如今不得見光的身世，世俗逼我放低，但在最終情難自制。不管炮火重圍，我也可不管傷勢。心未放開，仍難做好。有時愛失救，不必要你開口講分手，因這氣候。就算我想公